係各位網友，嗱，我好高興繼續講民主第八講啊！我希望講完真係可以出一本書嘅，呢一個真係嚇。咁就好啦，咁我就講到上次講咗理性嘅選擇，咁民主係一個理性嘅選擇，呢個大家都知道啦。丘吉爾講過嚇，民主係一種最壞嘅制度，佢有非常多嘅壞處，但係除咗以前實施過所有嘅制度之外，所有嘅制度都係比民主制度壞嘅。如果你純粹用理性去睇呢，你係發現呢係冇一種政治制度係講道理，係靠講道理呢可以講得贏呢個民主政制啊。咁當然啦，呢個呢係有一個潛台詞喺入邊嘅，就係我哋係因為咧，你如果要拗，你話係神嘅意思、天嘅意思，呢個咧就神可以要全世界人類滅亡嘅喺洪水入邊，你咁樣去 interpret 咧，就係冇辦法去界定呢個政權係咪應該理性地存在。所以咧，我要先講咗，嗰啲人就會開始去問啊，你人呢個政權嘅存在係為咗乜嘢嘢咧？咁咧你就好難去，你諗下呢樣嘢，就係你好難咧，就話個政權嘅存在咧係為咗個國王，為咗個皇帝。如果為咗個國王或者個皇帝存在咁樣，咁冇晒人民咁個國家有咩意思咧？係咪？你又唔可以話為咗個土地而存在，因為一個土地咧好多時咧就係打嚟打去，啲土地咧俾人哋佔領咗嘅嚇。咁個政權為咗土地而存在，有咩意義咧？咁就翻去兩種基本嘅思想，就係我同大家講過咧。嗱，我先講建立咗嗰個政權建立嘅基礎係為咗乜嘢？咁於是咧，其實東西文化咧都 come to 一樣嘢，就係為咗人，為咗人。係為咗人類嘅生存，我都講過啦，就係呢個歐洲嘅黑暗時代開始啊，就作咗一種叫人本思想。咩叫人本思想呢？無論你度乜嘢都好，都係度對人有利定係冇利。Man is a measure of all means， 即係呢樣嘢啊，係唔係應該做呢？就係要問即係我哋殺晒所有人，將佢做畜牧，咁對啲牛好好咁樣，咁啊，但係咁啲人點咧咁樣啊？咁啊，或者我哋環保主義者咁樣，我話你減少啲人唔好生仔啊，80億人減到好似 hunter-gatherer 2000幾萬人咁咧就係嗰個好多樹木、好多植物生長、好多野生動物嘅生長。咁但係咧就減少人嘅生存權利啊！咁啊呢個係唔係適當嘅咧？於是因為我哋係人，而我哋覺得咧人咧係同其他嘅動物有啲唔同嘅，呢一樣好難講嘅嘢。咁而因此咧，西方咧就覺得人係所有嘢之本，呢樣嘢，呢個政權，呢種制度，呢一種宗教，係唔係對人有利啊？呢個就係要嚟度所有嘢嘅方法。喺中國我都講過啦，就係呢個孟子就終於講民為貴，社稷次之，君為輕。呢個咧就係民本嚇。我頭先講嗰個人本，呢個咧就係民本主義，都係覺得個政權嘅存在係為咗人民嘅。好啦。既然個政權嘅存在係為咗人民嘅，咁喺呢個科學精神、理智精神之下咧，就一層層咧就推敲出嚟。當然啦，最關鍵嗰個咧就係提出咗人權，人咧係有權利，有啲嘢咧係生出嚟咧，就因為你係人咧就擁有嘅。呢個就係呢種人權思想嘅興起。嗱。你要知道咧，古代冇人權思想喎，冇人權思想即係點咧？貴族有權，平民可以冇權；平民有權，
嗰啲賤民冇權，賤民有權，啲奴隸冇權，奴隸都有權啦。敵國啲人冇人權，你係點樣對付佢都得。咁於是有人就會覺得即係用呢種等級嘅嚟到對付所有嘅人係講唔過去嘅，講唔過去。有幾樣嘢講唔過去。首先，我同大家講過，佢來自耶穌基督嘅精神。耶穌基督係一種新嘅猶太教派後來佢脫離咗猶太教，就係講所有人都係平等嘅，所有人都係神嘅子女耶穌係用佢嘅血去救每一個人，呢個就係咁。我覺得第二啦，啲人又會諗到喂，你諗下，我哋係有同理心嘅喎，點解嗰個人哋又係一個人，我哋一個人，佢就冇權利生存呢？你會問呢個問題嘅咯，呢個就係嗱，呢一個咧係來自我哋作為一種 social animal 嘅反應。點解你一定會覺得？因為我哋有一個原始嘅公義精神啊！我應該講呢個，其實人權係來自原始嘅公義精神。乜嘢叫原始嘅公義精神同埋同理心呢？呢個唔淨止係人嘅，係所有動物咧都有嘅一樣嘢。佢係會去到某個程度咧，佢係覺得非常之唔公平非常之唔公平。點解我會得到咁樣嘅待遇呢？嗱，舉一個例，呢個就係最出名嘅實驗，就係呢個就係我講過咧，就係如果有兩隻馬騮，一隻馬騮咧就負責拉繩，擺喺兩個籠入邊，隔離嘅馬騮咧就攞到糖食，佢喺度拉繩，隔離嘅馬騮咧就獲得糖食獲得糖食。咁咧呢個如果呢個做有糖食嘅，久唔久唔分翻一粒俾拉繩嗰個咧，拉繩嗰個就唔拉啦，你明唔明啊？覺得非常之唔公平。人類咧，我哋有個天然嘅公平嘅思想，呢個就係所謂嘅公義嘅思想。個公義嘅思想就點咧？都話嗰個實驗咧就係兩個人，一個人就你就俾晒10個金幣佢，佢咧就有權分幾多個俾 B 都得。但係咧 B 咧，如果佢分嗰點 B 係唔滿意咧 ，B 咧就可以大家都冇攬炒，你明唔明啊？咁呢個人拉住絕對嘅權力，佢諗住，如果我唔俾隔離嗰個 B 冇 ，B 決定攬炒，咪我都冇咯。佢係唔應該分一個俾隔離嗰個就得啊？我攞9個喂，咁 B 係唔係點樣都係有益咗啊？係有一個呢個係。但係唔係嘅，如果你91咧係唔會接受嘅，啲人係情願攬炒，即係大致上所有實驗做出嚟咧，你都係要分到3個咁上下啦，佢哋咧就覺得公平啲，佢覺得公平啲。嗱，我解釋呢套嘢俾大家聽，係點解？呢套嘢係點解？就因為咧，我哋嘅本性入邊咧，係我哋係，即係我哋係一個social animal， 即係咧我哋係靠群體而存在。點解猩猩咧、馬騮咧就靠喺樹上，就唔使驚啲猛獸，因為咧我哋爬樹爬得好叻。你落咗地下行，你又唔夠人大力，又唔夠人走得快，又唔夠人好打，尤其是啲貓科動物幾犀利先得㗎。咁點解你可以生存咧？就因為你係 social animal。你成班人夾埋嘅，你知唔知啊？靠人數取勝，呢個就係 social animal。點樣對 social animal 有利咧？對 social animal 有利咧，就個社群要凝聚到先得喎。如果有條友有飯食晒，唔分俾其他嘅人嘅，咪走晒咯，其他人會死。咁於是咧就所有人都唔能夠生存，你明唔明啊？於是為首嗰個，於是佢哋就有一套制度出嚟。係要照顧最弱勢嗰隻嘅，佢就唔係平等嘅，但係嗰隻 alpha male 咧就食多啲，好似狼群咁。但係最弱嗰隻咧都有得食先得。如果唔係咧，最弱嗰隻咧就走咗去，你就少一隻。咁又輪到第二隻最弱咯，你又唔俾佢食，佢又走咗去，咁咪成個社群就散晒啊！你明唔明啊？呢個係終於
嗰個老大得翻自己一隻，於是呢就唔夠啲野獸打，亦都打獵唔到，於是呢自己都死埋。所以呢一套嘢嗱呢個講法啊，其實就係呢個演化心理學由自私的基因開始講起。個 social animal 咧嗰度規矩咧，譬如狼群啊、人群啊咁。我曾經講過，如果有一隻受咗傷，隻腳跛咗咁點咧？咁如果我哋嗰套制度唔係令到所有人都能夠受益嘅話，咁就唔理佢咯，因為佢都唔可以打獵，咪唔俾佢食咯。喂，咁呢度咧就產生咗兩個可能性。第一，佢會跛腳，你自己亦都會跛腳如果你跛腳嗰陣時，人哋又唔俾你食嗰陣時，咪你都死埋。所以咧呢個咧係唔得嘅。第二點就係，喂，佢跛腳啫，佢有日會好翻嘅喎，佢會可以幫手打獵，令到我哋嘅社群咧就更加強壯嘅喎。你而家整死咗佢咧，對大家都冇好處喎。慢慢呢個就形成咗我哋嘅良知啦。嗱，呢個係個民主嘅基礎，其實就係我哋嘅良知係乜嘢呢？就因為我哋有一定嘅公義，有一定嘅公義，就係我哋唔可以睇見有啲人受苦受難喺你面前餓死，喺你面前冇衫着，而你容許佢咁。如果你容許呢啲人冇衫着冇飯食呢，嗰個社群就會瓦解，結果你自己嘅利益呢，亦都唔能夠存在。但我再解釋俾你聽。如果喺一個大社會、大都市入邊，好似香港咁樣，我哋唔照顧嗰啲弱勢嘅人，我哋唔照顧啲弱勢嘅人，變咗哇！唔使做嘢喎，攞綜援喎，俾公屋佢喎，我好唔信喎，我要交稅喎。你有冇諗過？你有冇諗過？你點解會有錢呢？就因為我喺個大都市入邊，個大都市點樣可以繼續存在呢？就係因為每個人喺呢個都市入邊都會得益，包括最窮困嗰啲人。如果最窮困嘅人唔得益，佢哋走咗或者死咗，呢個大都市嘅人數係咪不停減少啊？有啲弱勢嘅人死咗或者走咗，咁個人數減少會出現乜嘢嘢？嗰個整體經濟生產力嘅減少，個經濟生產力嘅減少呢，就令到專業分工減少。呢個就 Adam Smith 講嘅。早期我哋嘅生產力完全來自專業分工嘅。點解要有農業先有文化呢？就因為農業社會我哋種咗好多嘅，即係唔需要周圍去揾啊。於是呢就可以好大群人喺埋一齊種啲穀物出嚟，大家就夠食。夠食，因為好多人聚埋一齊，於是就可以專業分工。有啲人咧專嚟數啲食物，咁於是咧就發明咗知識。有啲人咧就去做啲鋤啊、泥啊、耙啊。有啲人咧就去捉啲牛翻嚟訓練啦。咁樣嘅生產力咧就大增，咁樣就構成文化啦。嗱，呢個我講俾大家聽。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覺得有人權。第一，就因為我哋係有同理心，我哋見到個人明明同自己一樣，點解佢冇飯食啊？咁於是你會諗到啦，原來應該係咪佢都有一定嘅權利嘅呢？佢有一定嘅權利嘅呢？如果我哋你係好有錢，你有間幾十億嘅屋，但你一出街，周街啲人窮到躝咗喺地下度瞓，飲坑渠嘅水，周身生晒線，生晒賴喺地下躝，痛苦到，你估你會唔會開心呢？你係唔會開心嘅。呢個違背咗我哋嘅良心嘅，呢個係。所以我嘅良心就係咁樣嚟嘅。就唔好講話 utilitarian 嘅睇法，仲係點呢？仲係呢班人會偷你啲嘢嘅喎，會搶你啲嘢嘅喎。嗱，呢個就係正義論入邊就講一個社會嘅構成嘅先決條件，任何嘅制度都係要能夠 benefit 到最弱勢嗰班人，即係呢，最強勢嗰班人呢可以攞多啲，但係如果呢套社會制度唔能夠令到最弱勢嘅人都能夠得到一定嘅好處，
呢個社會將會瓦解。當個社會嘅秩序瓦解嘅時候呢，就唔係淨係傷害到嗰啲弱勢嘅人嚇，就係最強勢嘅人呢，就係佢嘅失去嘅嘢呢係最多嘅嚇。呢個就係等於杜甫講嗰啲哀皇孫，即係安史之亂嗰啲貴族公子嗰啲王子皇孫，結果呢，佢哋嘅遭遇呢係最慘嘅，佢哋最慘嘅。咁所以呢個我先講咗 John Rawls 嘅正義論就其中強調，就係我哋決定，我哋如果叫你去投票決定一套政治制度，唔該你諗諗，你係要喺你假設唔知自己會喺邊個位置度，你唔知道自己係會有幾聰明，有幾靚仔啊，屋老豆係咪李嘉誠？你係隨時可以上天要你降生喺個乞衣個屋企嗰度，又可以降生喺李嘉誠屋企嗰度，有一個無知之幕遮住你嘅黑，有幾套制度俾你揀，你會揀邊套制度？你一定會揀一個比較公平嘅制度，對乞衣嘅仔都有一個合理嘅處理，有飯食有書讀嘅制度。因為你可能喺嗰度，明唔明啊？呢個就係嗱呢一套嘢係當然啦 ，John Rawls 係後設嘅理論。我再翻去當時嗰啲人諗，咦係喎，大家都係人嚟嘅喎，嗰條友呢，同我一樣，係有兄弟姊妹、有父母、有仔女，咁點解佢可以過得咁困苦呢？啊，佢係咪應該有一定嘅權利嘅呢？有一定嘅權利嘅呢？佢嘅權利係乜嘢呢？我哋冇人話係要用共產主義將所有嘢分晒，但係每個人都有個機會俾佢。呢個機會係應該係平等嘅。呢個就係一人一票之子，就係人權之子，就係人權嘅基礎。就係一人一票嘅基礎，每人都有條命，每人都係有父母、有兄弟、有兒女、有夫婦，所以每人個社會都應該俾一個機會佢，同埋令佢可以尊嚴地活落去。咁呢啲包括咗咩啊？嗱，呢個就包括即係真正嘅呢個民主式人權嘅締造者 John Locke。即係呢個係令我當日我睇到呢篇嘢令我醍醐灌頂嘅。每個人都有啲生而有之嘅權利，呢啲嘢係冇人可以奪去嘅，亦都冇人連佢自己都唔可以否定嘅。嗱，呢個得唔得意啊？ Non-alienable right， 即係我話唔要都唔得嘅，每個人都要俾你，你一定要有嘅呢個權利。呢啲權利係乜嘢呢？第一，你有繼續生存嘅權利，除非你係傷害到人哋嘅性命嗰刻，或者做得好嚴重，你係危害到其他人嗰刻，係逼不得已嘅情況之下，先至能夠去取締你嘅生命。呢個咧係絕對逼不得已。即係所謂人權呢，唔係冇 limit，只不過呢，就係要到非常極端、非常審慎嘅情況之下，先至可以取消你嘅權利。第一就係生存嘅權利，第二就係工作賺錢揾嘢生。你要生存，你咪要揾錢啊！你係唔係要呢一個結婚啊？你係唔係要生仔啊？好啦，呢一堆咁嘅嘢，如果人被褫奪咗呢啲嘢嘅時候，佢就已經唔能夠作為一個正常嘅人嘅存在。呢個就係好啦。然後你哋再一步諗咯，佢呢啲嘢點樣可以 secure 到呢？喂，如果你好懶呢，嗰時咧冇諗過我要做嘢養你喎，嗰時未有呢樣嘢喎。嗰啲咧就叫做 positive right， 我哋而家講嘅嗰啲咧係 negative right， 即係人哋唔可以取消你嘅一啲嘢，就唔係話我有權要住間別墅，咁你派間別墅俾我，咁呢啲就叫 positive right。你唔可以攞走我嘅自由，否定咗我啲嘢。好啦，
於是你就唔可以否定嗰個嘢嘅自由喎。點解你唔可以否定喎？佢一定要決定，可以決定喺呢度住啊，或者嗰度住。佢決定做乜嘢，然後佢先至有可能揾到啲錢嚟到養佢屋企同佢自己，令佢自己生存落去嘛。所以嗰個嘢係咪應該有行動嘅自由啊？好啦，嗰個嘢有行動嘅自由，佢儲咗好多，佢耕咗好多田，儲咗啲穀。原來你搶咗佢啲穀，咁係咪餓死個老婆仔女啊？所以一定要保證佢係有財產權，佢嘅私人財產不能輕易加以褫奪。你明唔明啊？呢個如果你可以輕易褫奪一個人嘅財產嘅話，你就即係嗰個嘢，即係你徒弟啫，係咪？佢做咗啲嘢，你搶晒佢，其實就係對佢嘅人權嘅侵害嚟噶嘛。所以財產權係神聖不可侵犯噶嘛。呢啲嘢如果唔係神聖，唔呢啲嘢係有嗰啲人話人權都有限係，但係要你真係要考慮過係除咗加以限制冇其他辦法，而係必須嘅，因為佢傷害到其他人嘅生存嘅權利，所以先可以加以限制，明白未啊？所以嚴復認譯呢個 on liberty 做群己權界論，就係你自己嘅權力同其他人嘅權力互相衝突嗰時，個界限應該係點樣樣？呢啲咁嘅權利係包括埋言論自由，即係除咗我話生存啊、食飯啊呢啲嘢之外，呢個財產就輪到言論自由。因為點解呢？言論自由呢係個社會進步嘅基礎。如果你唔俾人發表唔同嘅意見，咁於是佢受咗乜嘢苦都唔能夠講出嚟，咁呢個世界就冇公義㗎咯，係咪啊？個世界仲有公義嘅，我唔準你講，你俾人哋打完，你係唔準講出嚟。喂，咁呢個即係等於剝奪你嘅行動自由，因為你要有權去為你其他嘅權利嚟到爭辯啊嘛。我唔俾你爭辯，咁就即係你冇人權啫。所以言論自由咧係幾乎係同埋生存權嗰啲咧係一樣咁神聖不可侵犯。而且咧，我同嗰個丘李賜恩係咪啊？嗰次食飯啊，啲10幾年前啊，係拗，就係拗一個問題啊，就係如果個社會好反對同性戀，呢個社會全社會都反對同性戀，好似台灣社會咁，全部都贊成死刑。你準唔準人出嚟宣傳同性戀，或者宣傳要廢除死刑呢？喂，你一講呢啲咁嘢，有啲人好唔啱聽喎。咁佢哋有冇權限制你咁講呢？個答案呢係冇嘅。點解冇啊？因為我哋嘅社會嘅道德標準呢，成日係改變嘅。今日覺得好合理嘅嘢呢，聽日就覺得唔合理㗎啦。你明唔明啊？咁而初全個世界都認為老豆有權打仔嘅，舉個例，我係覺得喂，唔應該打喎，啲細路仔造成心理創傷。咁我係咪少數嘅聲音啊？如果你用多數嚟壓制少數，唔準我講呢樣嘢呢，社會嘅道德、社會嘅規範、社會嘅文明就永遠唔會進步。所以唔能夠壓制少數嘅聲音。所以言論自由只係一個情況之下容許被壓制，就係佢會對公共利益造成即時嘅傷害。即係舉個最顯然嘅例子，每個人都舉，就喺間戲院度嗌火燭，於是你就踩死其他啲人，你明唔明啊？冇火燭而嗌火燭，呢個就係言論自由有權禁止嘅，就係在緊急嘅時期，你咁樣講出嚟，人哋冇時間去 verify， 已經傷害咗 public 嘅利益。嗱，我要再解釋一下
乜嘢叫 non-alienable right？ 呢個就係好巧妙嘅嘢。呢個當時我聽到係醍醐灌頂啊！如果你嘅權利係可以準出讓嘅，我問你，我可唔可以將我嘅自由賣俾你啊？我將我嘅自由賣俾你呢，我就變咗你嘅奴隸。我可唔可以將我嘅權利，呢個我自己否定我自己嘅權利，將我賣咗俾你，然後我做你嘅奴隸？個社會係唔容許呢樣嘢嘅，你要做奴隸都唔得嘅。有啲嘢係你嘅權利係不容否定嘅，你唔可以將我條命俾咗你，你就有權殺死我，咁係唔得嘅。明唔明啊？呢啲就叫 non-alienable right。點解 non-alienable 呢？如果佢 alienable 嘅話，有錢有權勢嘅人自然可以逼到你咁做啦。你明唔明啊？我咪同你講咯，我養晒你啲老婆仔女，你嚟做我做奴隸啦，係咪啊？咁嗰個人權咪唔存在咯。所以人權呢個神聖嘅界線係包括到呢一個係呢個生命、呢個自由、呢一個係賣器官呢啲嘢係可以唔準你去否定自己呢啲權利嘅。嗱，呢一個就係人權嘅基礎，而人權就係而民主。嗱，我要講民主係理性嘅選擇，因為佢呢個係維持人權嘅最佳辦法，好唔好啊？我下次就會繼續推理俾大家聽下。呢段講到呢度。